想當年六屋嘅電兒求咗個番薯籃，邊隻咪我帶出嚟個？你啲有咩力啊？想當年我在上海灘丁力企文強，邊隻咪俾面見我？兩隻蠢嘢講得咁出力，一個上夜借我2斤米，幾時還？你咁一錯，嗰2日大隊未發面發揚咩？到時候我連本帶糧還齊俾你。你講下咁大聲，係咪卡我冇仔冇你？啊！大家咪爭啦，都係五豆腐爭得出嚟麼？口講幾多皮，咁再囂，我咪中意。冇使講啲嘢啊！大家都係假公樓，今晚我帶你哋去開心開心啫嘛！你邊啲開心？把椒鹽啲啊，來你10幾隻辛苦。係嘛？係呀，今晚即刻囂，即刻走！就隨啲咯，大家揾揾咯。好似冇見人嘅。你識乜嘢？人家有光喉啊！哎，講暗號係咩咯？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。你哋就咁近做乜嘢？二碌邊揾你哋啊！人家以為我哋係差佬。你哋嗰邊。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，咕咕咕。咁快又有反應了，有貨了啊！哎呀，又係你隻假公佬，做嘢啲咯！哎呀，我以為係用越南貨出現嘞喎！啊，假公佬你出啲做咩嘢？冇做乜嘢啊？阿講你手把招做咩嘢？冇係啊，我推緊咧，我篤尿。你咪希望你出啲搞咩錯啦？我合適咯，我話我會啊。你做咩有隻窿喎你？好出水咯！喂，同仁，做乜坐嗰啲未有貨噶？星期一人家咪上班啊，翻咗。咁至噶？誒，做乜坐2隻嘢，坐啲偷偷摸摸呢？啊，啲仲有隻窿啦嚇。咁出聲噶？哦，我應該識了，你哋唔應該係本來啲了。哦，嗰啲仲有鴨屋仔噶。誒，我咪引啲嘢，我留啲錢嚟買多幾斤米仲好。喂，咩聲音？哦，仲講冇人，最快啊係橋。寶貝，我來啦！喂，仲落乜落去？有乜落去？我去食哦。你自己上嚟睇我嘛係咩貨色都食得落啊！啊，今日貴定國啦。師傅佬出事啦！你又真出事！我咁大師傅佬出咩事？冇係啊！啱先我帶2隻假公佬去擺咗鹽，出事了，碰到啲爛渣嘢了。嗱，賺嘢你都耍？冇係啲爛渣嘢啊，可能碰見你計咯。師傅佬，出事啦！丟南美我，你哋2家人出事，我出咩事？係啊，係我哋出事啦。唔係，係我哋碰見你計啦。何況要我計佢？等陣我就將你打落18重地獄，永死不得復生。你一減落嚟，我就將你斬頭棄腳，丟落油鑊，煎煎炒炒。師傅佬，你仲問怕乜嘢咯？你癲出廢我邊啲怕？我喺公路床底揾法醫嚟噶，你識嗎？我身為竇家18代弟子，嗰啲個世紀仔嚇得到我啊！我講我哋而家就點做？做咪做得鬥幾個？鬥咩冇做得鬥過？時間你準備啲紙簿拿出香，我捉啊！師傅佬啊，你幫我做隻嘅喎，我隻兄弟我仲揸佢幾斤面，佢對我好日先，一定要救佢回來啊！好似仲爭隻雞喎，揸隻雞啊！我要安排。做師傅佬真係好，今晚啱偏偏有得隻雞飲喎。師傅佬，我揾到隻雞啦，雞在邊呢？
你眼命咩？嗰隻咪係雞啊！我喊你玩隻雞，你帶隻老馬鳩嚟呢做咩？嗰隻就係老雞啊！喺二馬路住嚟40年啦，而家68歲啊，仲未夠老啊！啊，你隻廢仔！我喊你揾嗰啲湯嚟食個雞啊，唔係嗰種老雞乸，嗰種就係我經常食個雞窩，好食嘅啲，每次食都係40蚊錢，下次我帶你去食啊！啊，我不做師傅佬的生意的。你係咪冇可能要我師傅佬？你計我想做你生意啊？你們這些師傅佬喊十七年，每次都是東摸西摸了，又不給錢的。你癲我條錯，你再喊多兩喊，我就將你撳嗰啲就地正法。我不做了，我不做你們生意了，我要回去了。我喊你揾隻雞來，你揾隻老馬鳩來，一人搞到我啲法力都冇靈咯。我講而家未有雞藤點做啦？唉，都有啲難做咯。不過你都夠誠心，係咁，你俾隻紅包我拎俾啲先家留佢自己買嘛。師傅佬，盡心啲喎。哎呀，你係咩眼神？你嘅隻紅包我得使咩？係俾啲先家使噶。啊，馬上去拉你隻兄弟放上嗰啲。師傅佬，OK啦。好，你看我通知佢計出來。叮叮我昂，叮叮我昂，我諗乜啲，我諗乜啲，叮叮我昂，我諗乜啲，我諗乜啲，叮叮我昂。隻師傅佬正宗冇，啱嗰啲筋感覺鬧人嘅。路上誒好逍遙啊，唔計啊，一二啊，八零零包啊，小夜山水呀山水羅橋。你想嚇死我啊！師傅佬，嗰隻雞面好晒場啲，我時間做緊事，你可唔可以認真啲？一癲癲我真係。多冇嘢咯，冇嘢咯，你俩坐頭你考乜嘢啊？咁搞死搞半晚3更啊！同人家冇使睡覺啦！你又係邊人？快啲影響我做法啊！我係邊人？我係芭蕉葉個園長啊！你兩個坐頭猛之水啲考，害到我啲生意都冇有了，街得一晚都冇人過嚟耍。你冇識你隻芭蕉園嗰啲鬧鬼啦咩？我有隻兄弟來啲耍，直接計上身啊！邊啲有咁多啲神神鬼鬼嘢？你兩間扭入水了啊！嗰啲仲一隻，你快啲搞咩錯啊你啊！你幫我傳影人晚搞啲不三不四嘅嘢，等陣我就報警捉出了你哋。仲拿張放額頭前啲，你以為係拍電影啊？你幫嘢即刻走，唔好在呢度搞啲搞。我操！師傅佬，啱啱我講話有啲大聲啊！係咩見計啦？啱先你咁囂張做咩？唔使搞啲嘢，我啲咁細嘅計仔，我分分鐘放了佢。刁難！你隻雜種佬，我隻嘢嚟考乜嘢？等你食烤到呢，我都上天咯！阿講師傅佬，你幾時升天啊？後到我作嗰啲嘢去買廢球啊！哎呀，你冇依彩有喎，等我做正事啦！收走善歌，玉皇千子就成神，九天獻你來開發，千山萬水嘅周良民，天殺回天氣，地殺地中床。哎呀，咁力啊！哎呀，一係咁力啊！快啲走啊！冇做得直啦，快啲走啊！走啊！你做乜嘢？哎呦我的媽！你唔知點解做得直啲啊？我隻計係演示個呢個法力大演呢種啊！我喊醒人俾一半雲透你哋，帶上你隻逼嘢，我報命嚇！喂，你搞乜嘢啊？帶閉雲頭啊！你邊喊你係咁帶？我喊你帶落3代啊！我師傅佬仲有咩辦法冇？我一睇咁嚟，照睇都要請我師兄出山咯！阿講你師兄在邊啲啊？我師兄在靈山啊！阿講而家去請點啊？去走啊！我表哥就係住喺嗰邊啲屋，想當年我表哥家林正英係結拜兄弟嚟嘅喎。師傅佬係咁啱啊！咦？
我師兄幾時結婚了呢？龍仔先喊食嘢咯，又都冇見佢講請我飲酒呢。係啊，乜嘢講俾你聽啊？等陣佢老婆請你食啊，咪識同你做。又係喎，你搞你女做乜嘢？師兄，你結婚都冇跟我講一聲，時間龍仔都識食嘢咯。我做師傅樓都呃，都揾得啲錢㗎，你真冇有紅包俾你咩？你點出費講，我俾你有農意啦。好過我聽見你老婆在呢頭喊，爆爆食靚靚我。我你個老婆又出嚟偷錢啦！我屌你老味我賺賺我講低價位，得個啲錢落嚟，你揾佢鬧錯先鬧人，我呢個叫唐飛嘅。你有你小氣佢！你師兄嗰啲家庭好複雜喎，好彩我冇老老婆，發生嗰啲事妻住仔啊，失眠少。快啲出去！網數你冇嚟啦喎，今日我隻細睇嚟我嘅啊，見你嘢嗰啲情況啊，我仲失禮塵人咯。識得，拿錯咪是錯，等主持一樣哦，等間我咪玩得嗰條啊。啊，煩啊！喂，師兄，次年都通知贏了，哈，隻雞打場我打跛隻腳了。果然係我師兄，真係夠力哦！你哋兩隻嚟玩我做乜嘢？原來我見啦，上嚟食嘢蛋糕，唔係我哋碰到啲大嘢冇做一直啦，所以嚟揾你啊！師傅教你啲嘢都冇 set 定啦喎，使你嚟揾到我啊！我隻雞太力得多啦，有幾力啊！我分分鐘鐘我都收拾你，有冇啲道具啦而家。喂，師兄，你唔好搞呢嘢喂！我師傅佬咧冇計打啲嘢啊！啲大啊，你過啲我分出嗰啲嘢你啊，嗬！做師傅佬識冇識男都冇揀事，動作到位就得咯。哎呀，真係師兄識呃錢。啊啲大啊，你搞一套啲新動作俾你，你扮到我要啊！甜蜜蜜，你笑得甜蜜蜜，好像花儿開在春風裏，開在春風。師兄，你教啲嘢咪幾對調啊嗱？你識乜嘢？我間電視學㗎，一般人我冇教嘅喎。我時間可以做正事了啊！得，我通知我侄仔整好啲架槍啦。三文治啊，長口煲。當下咁啊煩我驚除出嚟。師傅啦，係師晚，我想上戀人咯。煩啊，都驚啊！師兄，開始未做正事喎？好似飲啲甜油啊呢家。喂，師兄，你哋啲香做咩係咁點嘅？2點1場啊嘛！那搞你嗰時咁點㗎？送呢個好睇啊！你乜見似兩隻彈科啊？哎呀，你冇識咩？人怕3場2點，雞怕2點1場啊！我話識啊，仲有眼做槍上咯，一近在肉先乜得？咪教我海膽做吧。良辰今日啦，冇計你知。羊雞烤、淫雞烤、換夜雞烤，咩個爛雞烤啊？買埋出嚟！師傅，師傅，你咪叫我做緊工麼？乜嚟炒啊？乜事啊？哎呀，真係冇亂出我。師兄，我來救你！師兄，快啲過來！我有你幾多手啊？天殺！自殺！太上老緊，急急落雨嚟！我騙你哋㗎！
我咪係計上身啊！喂，啲老佬你搞咩錯？我騙你哋噶，嗰隻細神邊都有解，我騙你哋耍噶。咁大嘅人殺啲嘢好殺咩？你冇覺得無聊啊？我乜嗰啲嚟有咩有計？我個細乎個矮仔呢，個長髮有咩有胸毛秀？喂，繼續好咩？喂，啲阿龍你做咩錯啲嘢？冇啊，我從第一集都係裝計騙你哋噶，隻細神邊都有解。我當你兄弟，你當我係契弟。公義今尾，你咪上我玩咯！真係炒菜啊！呢邊啲啊，紅包都冇俾我，住2日一晚咯。師兄弟當財，我有條財俾你啊！你揾隻戇仔啲落落，裝神裝計。